嘿呀，好嘢啊！快啲同我拎個松箱嚟。嗯。哎喲，話時話啦，大雄佢究竟去咗邊度啊？係啊，呢個大雄喺度搞咩啊？成日都係咁嘅。所以你就俾人笑到面黃咁走返嚟，真係冇你收啊！既然係咁，嗱，摺紙，太過分啦！連哆啦 A 夢你都笑我嘅。你冷靜啲，聽我講埋落去先啦。生物摺紙，用呢個摺紙摺生物出嚟，就會有啲好有趣嘅事發生。好有趣嘅事啊！舉個例啦。咁樣，再咁樣，摺好啦！識飛嘅？佢唔單止識得喐，仲會同摺出嚟嘅生物一樣，有相同嘅特性添啊！青蛙都一樣得嘅咯。睇到未啊？你可以用呢啲摺紙去摺昆蟲噶。呢個主意好好啊！點啊？摺好未啊？我摺咗一隻蝴蝶出嚟啊！哇，犀利啊！咁我都摺啦。仲有我。飛啦！我諗到啦！乜嘢啊？呢樣又點咧？哇，係鬱金香啊！靜香你摺紙好叻啊！哇！花蜜好好味，你哋唔使客氣噶。真不愧係靜香啊！相比之下，大雄佢就好嘢，我都摺好咗啦。俾我睇下。係草蜢嚟啊！嗱，呢隻啊，佢嘅動作咁怪嘅。呢隻唔會係毛蟲嚟啩？你點會摺毛蟲出嚟噶？真係好難摺得好啊！如果摺動物嘅話，用呢個大細嘅摺紙就啱啱好啦。係啊，睇下先，下一步應該係要點摺咧？佢哋一齊玩緊，好似真嘅貓仔咁啊！係啦，我有樣好嘢啊！用呢款專用嘅雙頭筆幫佢哋畫埋個樣啦。靜香，呢支俾你啊！唔該你啊！咁畫。哇，真係好可愛啊！哆啦 A 夢，你都俾我試下。但係大雄，你嘅摺紙冇一次摺得成功噶喎，所以我先想試下，因為淨係畫樣容易好多啊嘛。總之借嚟啦。連性格都十足十大雄咁啊！哼，我都係摺翻紙算啦。有人發緊脾氣，不如我哋摺多啲動物出嚟啦。好啊，摺啦！好嘢啊！今日最大嘅收穫就係呢一隻飛王。喂，呢隻明明係我捉到噶噃。你而家係咪有啲咩意見想講啊？冇，我冇意見想講啊。哇，好少見到嘅蝴蝶啊！哇，好啦，係我嘅獵物嚟啊！等陣先啊，明明係我發現先嘅。係咪咁呢？咁樣又好似大隻咗少少喎。係啦，靜香，你而家準備要摺啲乜嘢啊？係秘密，摺好啦。你哋睇，係獨角仙。
呢隻係獨角仙，冇錯，但係佢頭上面都冇角。因為隻角好難接啊嘛。如果冇角嘅話，即係呢隻係雌性獨角仙。冇錯係啊。唔好俾我估中啊！呢隻會唔會其實係假？等陣啦，唔該你唔好講個名出嚟啦。唔好啊！你呀，唔好接埋啲奇怪嘢出嚟啦。但係我已經接咗咁多隻出嚟咯喎。靜香，睇嚟凡係大雄接出嚟嘅嘢，都會變成另一種生物啊！好嘢，仲要捉到佢啦！唔好俾佢走甩啊！點解會咁嘅？原來係摺紙嚟㗎。做呢啲事嘅人唔使問，一定係哆啦 A 夢啊！佢哋一定做緊啲好好玩嘅嘢。你哋睇，係樹熊啊！睇佢個樣好乖咁喎。我一直都想試一次咁做嘅。呢隻雀都係靜香你接出嚟嘅？冇錯，其實唔止佢哋噶，仲有呢隻松鼠添啊！靜香你接紙真係好叻啊！哇，你仲接咗隻兔仔添啊？係啊，我諗到啦！嗱，係紅蘿蔔啊！係啊，佢真係食緊啊！大雄都會諗到啲好主意喎，好少有啊！咁講嘢噶。大家唔使爭，仲有好多啊！睇下呢隻貓一直喺度瞓覺啊！真係喎，佢同大雄一模一樣。咁講，果然俾我哋估中咗，佢哋好似玩得好開心咁樣啊！吓，胖虎，一定係嗰啲嚟啦！講開又講啊，呢幾隻兔仔真係幾好胃口。你係啦。係啦，靜香，你有接過咁樣嘅雀仔咩？吓，佢唔係我接噶喎。大雄係蠢材，大雄係蠢材。究竟係邊個接出嚟噶？胖虎、小夫，唔知喎，呢啲係我哋噶啦。喂，呢啲係我嘅法寶嚟噶，還翻你啊！咩話？想我哋還翻俾你？係老鼠啊！哆啦 A 夢。好啦，下一個。OK，呢隻又點樣啊？好 ，Go！ 停啊停啊停手啊！點算啊？我諗到啦，坐低。上啦！係啊，對付佢啦！做得好喎！哆啦 A 夢，快啲醒啊！大雄有危險啊！呢個時候竟然仲可以瞓到咁，有冇搞錯啊？我諗到啦！佢過緊嚟啊！快啲走啦！等埋啊！好彩啫！好啦，我哋翻屋企啦。好啊。你哋睇，係咩嚟噶？呢邊都有啊。哇！係螢火蟲嚟啊，好靚啊！係啊！佢哋唔通就係頭先嗰啲曱甴啊？原來係螢火蟲，佢哋真係好靚啊！大雄，
小意思啫。竟然可以喺空地見到螢火蟲，真係好似發夢咁。媽咪啊！跌到我頭暈！Help me 啊！照咁睇嚟，呢啲螢火蟲入面好似夾雜咗一隻薑龍啊！